有一啲支持位啦，佢不能跌穿啊！嗱，先唔好講反彈啦，反彈已經發生完嘅啦嚇，成單嘢完咗㗎啦，個超跌反彈完咗㗎啦。咁我自己建議啦，因為我見到純粹今日啫，嗱今日個市未完㗎嚇，當然下晝可能有機會佢你個大扭轉，突然間有啲瘋狂嘅可能資金入嚟買，咁啊另計啦。純粹計現在以朝頭早計呢，其實佢沽壓都好重嘅。咁當然大家都明㗎啦，咁樣跌法梗係沽壓重㗎啦，琴日都跌得好勁啦。咁但係要小心就係嚟到有一啲支持區啦。如果呢個支持區都頂唔順嘅話呢，再下行空間呢，咁其實我覺得就真係建議大家持貨呢，考慮斷捨離可能會舒服啲，因為其實好多中概或者一啲股票呢，其實如果真係被捨棄嘅時候呢，係可以跌得好深好遠嘅。嗱，咁啊依家開咗個支持位先，個支持區啦。咁啊嗱，我建議啊175蚊至到約莫188蚊，175蚊至188蚊係一個普普馬特較大嘅支持區。如果呢個支持區入邊呢，都係頂唔順嘅話，都要向下踩嘅時候呢，咁呢隻嘢我諗大家就真係要接受現實，唔好再死